有我哋創新席以及創意席嘅嘉賓嚟到台上。繼續咧都有請我哋創科同埋創業嘅嘉賓準備一下咯喎。好，呢個時候有請我哋創科同創業嘅嘉賓一齊嚟到台上邊啦，好嘛？展現我哋人才仔仔嘅一面啊！歡迎咁多位一齊嚟到台上，多謝你哋。我哋兩個咁乖，幫佢哋影相啊！梗係啦。嗰邊呢啲要行翻。歡迎咁多位嘉賓嚟到台上邊。今晚係我哋香港科技創新界慶祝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6週年科技創新界國慶晚宴2025嘅現場，有請我哋咁多位嘅主禮嘉賓、特邀嘉賓同埋我哋嘅嘉賓朋友一齊嚟到台上邊，同時間望向我哋中間大會攝影師影張合照先。好，我哋望向攝影師嘅鏡頭啊，保持微笑。影咗100張得㗎，整一張啱嘅。跟住落嚟咧，亦都有請我哋籌委會成員準備一下咯喎。呢個時候唔該晒我哋台上面嘅咁多位嘉賓，多謝我哋創科、創業、創新、創意嘅嘉賓，可以去到我哋台嘅右側，俾啲掌聲我哋台上面咁多位嘉賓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一直有你哋支持住我哋科技創新界，繼續為住我哋業界付出，團結一心。咁跟住呢個時候，不如有請我哋嘅籌委會成員都嚟到台上面啦，好唔好啊？歡迎我哋籌委會嘅成員。啱啱都講到咧，因為有我哋籌委會嘅咁多位成員啊，今年咧我哋好多運動嘅項目啊嚇，稍後都準備咗一啲嘅短片花絮俾大家欣賞一下。跟住咧，我哋籌委會嘅成員咧，我哋影完相之後記得要留步喎，因為咧稍後我哋會有一個捉走嘅時間㗎。我哋都係籌委會成員，我哋都一齊上去咯，好嗎？有請我哋嘅台上嘉賓根據攝影師嘅指示啊嚇，可以往我哋右側方向。台上各位嘉賓記得，你望到鏡頭，鏡頭望到你啊！可唔可以有請我哋咁多位嘉賓一齊俾個 like 嘅手勢，我哋籌委會成員好唔好啊？有我哋今晚非常之熱鬧嘅晚上。跟住落嚟，有請各位台上嘉賓請留步啊！我哋請籌委會主席林偉喬先生為我哋進行捉走儀式。